頭先我哋啱啱去咗 AP 咧就睇完嘢啦，但係因為咧入邊咧就唔可以拍攝啊，咁冇辦法啦。行到邊我哋一行去隔離鋪頭就係咧，依間就係咩啊？呢間叫咩啊？呢間叫唔記得咗添。唔記得咗。東雲啊，東雲。係喎，依間係東雲專門買咧就係電單車嘅用品嘅，但係咧好靚好靚，我而家拍攝俾大家睇下好冇？去去。嗱，呢啲佢嘅設計啊，或者個擺設咧都好整齊啊，咁樣睇到好舒服啊。啲頭盔好靚。係啦，咦，我哋好有興趣呢隻頭盔喎。喂，好啦，咁我哋拍少少俾大家睇先。哇，有冇型得咁緊要啊？喂，搞下先，搞乜嘢？嗱，哥，我而家想試頭盔啦，我衞生啲咧，而家就有提供到咧，去攞啲網啊，咁可以套落去。咁我哋可以試頭盔啦。試過睇下呢個唔知啱唔啱？好，再睇下。咦，細咗少少，應該似細咗少少。係啦，細咗少少。哇，好多頭盔喺度。喂，咁樣咧，包你咧揾到個適合你自己嘅頭盔。除咗頭盔外，梗係要整啲披啦，外套好重要啊！褲啦，咁我哋揾啲咩好睇啊？手套啊！好，手套喺度，手套喺度啊！哇，好多款喎！我想買對皮喎，呢度好似啱啲喎。好啦，睇先呢啲牛仔皮嘅手套啦，咁我都有啲興趣。是但揀對好嘛？我哋是但揀對嚟睇先啦。呢對好睇下幾錢？呢對好幾錢？呢對睇先望下。哇，差唔多成萬蚊喎，唔係成萬日圓喎，係咪啊？9900。成萬日圓，當你萬日圓啦，即係港幣500蚊到一對。哦，靚嘅。好啦，可唔可以再抽過另外一對啊？呢個夏天嘅，冬天啦。冬天啊，呢對啊，呢對都靚，好。睇下幾錢？哦，都9500嘅喎。哦，圍上嚟都大概上都係差唔多價錢。啊，不如攞對有盒嘅睇下嘛？是但抽。好，幾對咩？對係8800。O K。日本製嘅噃。O K。頭先睇嗰啲都係日本製嘅。哦，好啊，哇，唔錯，好吸引啊！好似貴咗啲喎。差唔多價錢啦。咁頭先睇啲頭盔咧都有啲平嘅，但係佢係靚好多型嘅喎，即係日本嘅頭盔係型啲嘅喎。靚仔。好似有超級市場咁喺度。嚇？去睇過啊！睇啲就係鎖啊、鏈啊，有是但抽一條好嘛？你幫我抽一條啊！幸運嘅小姐。呢條啊6。好，是但攞條啊！好，幾錢？哇，個鎖大到咁嘅喎。呢個咧就係，哎呀，又真係唔係幾貴喎。係幾錢啊7700。7700日圓。大約350咯。咦，真係超值喎！但係咁樣喎，平嘢未必係好嘢喎。可唔可以幫我揀條勁啲啊？勁啲啊！哦，呢條啊，呢啲啊，誒，呢條好勁喎，真係。呢條長啊，誒，呢條你睇呢個。呢條係呢條喎。係喎。唔關事嘅喎。幾錢先？我睇先幾錢？哦，6000日圓。6000，呢條好勁啊！哦，佢長啫。好。我睇唔到價錢。咁我哋再行前啲睇下，我是但，好啦，唔使揾佢哋抽啊，我是但揾佢篤啊，篤，是但篤，對曬篤佢篤，呢條啊，我呢條係幾多啊？3300。3300就係一條鏈啦。咁你大家位上嚟就知道邊啲價錢㗎啦。好啦，呢啲咧，呢條都幾勁喎。哇，14000幾，哦，係貴咗啲。你睇，哦，係唔同啲嘅。
勁啊！不過我想睇睇啲 boot 啊，睇下咩價錢。呢度嘅咧，就呢對啦，好唔好？就呢對，呢對。哇！好似電單車係咩啊？成為20,000，我哋可以免稅就24,900，24,970即係幾多錢咧？繼續俾你睇啊！就係124磅，1,200蚊港幣，磅就124磅啦。OK 啦。咦？睇一件衫嚟，件衫都幾型下喎。OK 啊，背脊仲係有字啊！你估下幾錢？喂，原來係26,400啊！好啦，行咗好耐啦，我哋都要走啦。下次有機會再嚟啊！我哋終於趕到時間嚟呢間我好想嚟嘅 TT 嘅頭盔啊，因為你知我揸電單車嘛，咁我都喺香港咧都有留意呢隻牌子嘅頭盔嘅，咁我就有諗過咧喺英國咧訂過，不過咁佢係啊，因為咁佢嗰個運費都貴，咁所以我今次藉住呢個機會啦，我過嚟朝聖下先。咁會仲貴？啊，睇嘢啦，我哋。你睇下先。係啊！哇！你真係識貨喎呢個。貴嘢啊！你攞嚟睇下，識貨喎。哇！呢個復刻家係啊，係啊，仲有咧係呢啲皮啊嘛。跟住嗱，我哋唔好望價錢住，淨係論下嗰個頭盔，你覺得靚唔靚？好靚啊！嗱，唔識揸電單車，對於電單車唔係太濃厚興趣嘅人，望到呢個頭盔都覺得係靚，咁啊真係靚嚟。去欣賞下。到底我今日咧能唔能夠買到頭盔咧？能唔能夠得？可以。可以。唔計較錢嘅話，應該可以。嗱，你因為咧，以佢嘅意見咧嚟講咧，佢覺得呢個真係靚，係咪好靚？靚。因為琴日都睇過啲頭盔咧，呢位呢度咪好靚嘅。呢度靚好多。係啊，好啦，我哋揀嘅，係貴好多。係啊，嗱，所以睇下條水又放唔放啦？我哋開始睇頭盔啦。好似睇過依個嘅，好似有印象似依個嘅。呢個27,000，我想試一隻。咦，真係，哇，真係 fit 喎，真係。唔係吹嘅，真係戴上去咧係 fit 嘅。啊，我都想照個擺鏡先。哇，得唔得 ？OK 喎，幾靚仔。好，再睇下第二隻先。呢隻好似唔係薄盔嚟嘅喎。唉，邊個？呢個唔係。好似睇到呢一試啲貴嘢。啊，試貴嘢，我哋試過。呢個係。呢個有8樓咧，係唔同啲嘅，又唔同啲啊？係咯，呢個唔同啲，隻都咁靚啊！好靚，好啦，需要考慮下。阿經理人睇到呢個咧都好靚，我想試俾大家睇下。呢個大啲，係鬆一啲，少鬆。不過佢有 size， 不過你話靚唔靚就好靚。摸上頭係靚係嘛？
因為 so beautiful 啊！好啦，依家佢哋都有用呢隻嘅，其實係咪應該呢隻都可以用嘅？買到9，哇9萬幾喎！呢隻真係靚，呢啲咧？呢隻5萬幾，呢個唔同，呢個5萬3，呢個都5萬3。係，因為佢係 custom 啊，就話咧係特別做嘅 special 啲嘅，咁所以就貴少少。咁如果一般咧都係圍起上嚟都係2萬3啲，2萬3 yen。咁呢個特別版咧就係要5萬3，係啦。咁就所以我而家考慮緊係呢個黑色定係呢個好啲？呢個好啲啊！黑色會好靚仔啲啊！做明咗都決定。好。戴鏡先啦，睇先啦。Sorry，阻住收工。人哋收5點啊，而家5點幾咧？因為我哋趕住時間過嚟，已經趕得好慢，咁啊，佢好佢已經執緊嘢啦。係啦，佢又1ヶ月睇下我揀嘅。1ヶ月ぐらいカスタム受注1個生月以內。咩意思啊？期間啊，咩意思啊即係要訂做啊！哦， ？Cannot buy this. これはサンプル Order for 1 month. オーダーしてそうそうそう1 month. 哎呀，原來咧我唔可以咁樣買走個頭盔㗎，原來要訂做啊我要訂咗。 ！We are come from Hong Kong 。 Cannot wait. 哎呀，哎呀，好中意呢個，不過諗住真係要俾錢㗎啦。咁啊，原來係個意思話一定係訂做啊。咁所以我唔攞得走去啊。哎呀，咁我同嗰個店員講咧，咁佢話幫我問一問係咪嗰個可以賣俾我。咁唔使我等啦，因為咧我同佢講我哋係香港嚟㗎，跟住所以咧佢話啊，咁我幫你問一問睇下可唔可以賣出去啦咁樣。睇得唔得啊？你覺得唔得咧？你想得唔得咧？如果佢肯賣俾我，我咪攞走咯。唔係攞就係買係啊，俾錢。我知道係要俾錢，不過有時咧有錢係買唔到㗎嘛。要等1個月。係啊，要1個月。咁犀利要訂做㗎？係啊 ，custom 啊嘛話。可能其他款就唔使喎。係啊。哦。哇嗱，呢個真係，如果真係我能夠買得到咧，就係一個亮點啊！一定要買。人哋咁樣賣俾你哋都唔買啊，真係有啲過分咯。阻住人手工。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你。咦，好消息啦！咁我要多謝呢位店員，我要多謝佢啊，very nice 啊！跟住佢幫我問咗，可能問咗店長，問咗老細啦，跟住話可唔可以賣俾我啦？咁啊，佢話可以啊，仲要，哎呀，好感動啊！哎呀，多謝啊，多謝晒。咁唔係因為真係㗎，佢話唔可以即時買嘅，呢個咧係要訂做1個月1 month 係啦，所以咧。哎呀，我好光明啊！我嚟到咧，真係可以買得到呢個頭盔啊！好想，哎呀，多謝啊呢一多，咁我哋俾錢啦，買到啦，我哋 OK 啦，我哋可以走，我唔好將條收工啦，啊呢個多，拜。你，睇後邊嗰個。好啦，又滿咗月區啦，好啦，行啦。哇，喂，都玩咗成10日咯喎，咁啊都要洗下衫㗎。咁我哋咧就揾咗啲咧自助嘅洗衫店，咁啊而家嚟到呢度就將啲衫
攞去洗衫店嗰度洗。Let's go。喂，咁啊前面啊嗰個洗衣店就喺度咋？咦，我未除襪，記住除翻對襪先。啊，就喺度啦。Come on。我其實呢個夠，我其實我覺得夠啊，夠晒啊。小型嚟㗎，小型呢個12K 喎。係咯，應該都夠。呢個就22K。咁中型呢個咧？咦？點解呢叫小型啊？22K 都叫小型啊？係咯，其實我都小型，睇下小型夠唔夠先？小型。其實我小型都夠，肯定夠啦。我哋冇乜多，冇攞晒。呢個係淨係洗衣機啫喎。嚇！洗衣缸依加埋喎。哇！咁啊要啦，唉，咁啊要洗衣乾衣啦，我哋。10K 都夠啦，係嘛？呢度10K，係啊1000yen。哦，要乜先啊？嗱，呢度15K 咧，就多1200，多200。10K 就1000，我哋都係10K 啫嘛。10K 有找㗎啦。咁但係個洗乾，淨係洗咧就22，就1000，12就600。係啦。咁梗係洗乾啦。係咯，10K ，OK 啦，係咯。 1000。記住喎，你唔好自己加自己啲嘢落去嚇，唔該啊。洗劑不要。係啊，千祈唔好喎。包埋又幾抵喎。嚇，唔好將你屋企嘅私貨嘢，要就係話你嗰啲靚嗰啲唔好攞過嚟啦。你靚嗰啲洗衣液唔好攞過嚟，人哋啲專業嘅。好，落衫先啦。好，哇！見到我哋幾精神，係咪？披頭散髮咁。即刻乾爽晒啊！點解咧？嗱，頭先我哋咧就啱啱攞完啲衫去乾洗啦，唔係乾洗，係頭先我哋咧啱啱咧就攞咗啲衫去洗啦，同埋乾衣啦，洗完就會乾噶啦，咁就要1000 yen，抵50分鐘。咁50分鐘我哋去咗邊度咧？我哋咧就咗街頭啊，呢度叫街尾。我哋街頭咧就咗揾個溫泉。係啦。哇！沖翻個涼先啦，洗去今日嘅塵埃。係啊。汗啊太熱啊。係啊，跟住就啱啱好咧，翻嚟咧多少少時間啦，我咪可以攞埋啲衫，因為嗰檔嘢都冇人嘅。我哋洗完之後都係喺度安全嘅，咁我就攞翻啲衫就，而家我哋咧就會第3樣嘢做咩啊？揾食啊，因為咧未食飯啦，今日都，但係未揾到食咩喎？係咯，我哋都係食呢種簡單嘅嘢咧，即係麵食嘅啫，多數都麵食嘅啫。咁我哋揾啲嘢食先，再講啦。好啦，拜拜。